今日嚟教大家喺屋企點樣可以練白雪雪嘅豬油。豬油客氣啲問呢，買豬肉嘅時候一般都願意搭埋俾你嘅。咁買返嚟之後就切粒備用啦，切到咁上下大就得㗎啦。呢一步都係重要嘅一步啦。咁我哋要冷水落嘅，要將啲豬油飛一飛水，咁樣呢可以進一步呢去除佢哋嘅腥味嘅。水滾之後呢，就揾個筲箕撈起，咁就 OK 㗎啦。我撈起之後呢，仲有用水喉呢沖一沖，將嗰啲浮渣沖走，之後就可以回返落個鑊度，用最細嘅火開始煉豬油啦。有啲人煉豬油就鍾意放返啲薑葱蒜啊，甚至香料話去辟腥，但我就鍾意呢，只係輕輕出水呢，就開始去煉㗎啦。如果真係想要薑葱蒜嘅風味呢，喺之後炒嘅時候呢，另外加落去就 OK。咁煉嘅時候你會見到啲豬油呢，慢慢變成豬油渣，越嚟越輕，越嚟越輕。咁記住唔好心急，全程細火，你就會首先得到一盤脆卜卜好香嘅豬油渣，食麵落埋落去超正。頭先過濾豬油渣嘅時候過濾咗第一次，之後我哋要再用廚房紙過濾第二次。盛載容器記住確保冇任何水分，咁樣擺喺雪櫃呢，可以擺幾個月到1年都冇問題嘅。凍咗之後呢，就會見到白雪雪嘅豬油㗎喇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